哇！豬手緊一緊，神仙都企唔穩啊！爽脆而彈跳啊！哇！見到都流口水，想食。今日二妹帶住10隻豬手整一個無骨沙姜豬手出嚟，爽口而 Q 彈。嗱，我哋切水咧要俾幾片姜落去，仲要俾啲葱落去嚇。加埋啲白加一落去，咁樣去啲香味。冚埋個蓋，大火煮得佢50分鐘先熟透嘅。但係煮過程中咧，我哋煮得佢30分鐘咧，要反翻兩邊嚟烚，咪等間烚唔透啦。哇，滾起嚟啦！好啦，我哋啲豬手咧滾得有20幾分鐘，我哋開始反一反佢先。嗱，如果你唔反嘅話，佢一邊熟一邊唔熟嚇，要由佢兩邊熟得透先得嘅。哇！豬手緊一緊，神仙都企唔穩啊！嗱，我哋依家烚咗50分鐘時間啱啱好啦，我哋撈起嚟放落個盤嗰度啤水先。嗱，豬手我哋啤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再放啲冰塊落去。我哋鋪平啲冰粒佢之後咧，由佢浸得佢1個鐘頭之後，我哋開始切片。沙姜無骨豬手，我哋梗係少不了沙姜。我哋煎呢個沙姜汁咧，沙姜咧要掟得咁碎先得嘅喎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熱鑊冷油倒多啲花生油落去嚇，煎呢個沙姜汁啦。嗱，我哋把啲沙姜爆香佢。我哋依家上鑊咧要加啲豉油落去嚇。無骨豬手整好之後咧，我哋要開邊先切嘅嚇。哇！一切一兜一爽，好爽脆，聽到嗦嗦聲啲聲音。哇！睇下我哋今日整個無骨沙姜豬手，透明嘅，而且呢個咧即係我哋啤完水之後咧，用冰塊浸咗1個鐘頭嘅，爽脆而彈跳啊！哇！見到都流口水，想食。我哋新鮮7路個無骨豬手7路啦，今日一共有10隻豬手，我哋一共做咗20盒出嚟，睇下今日會賣得幾錢翻嚟。沙姜無骨豬手啊，第一個顧客賣出一份38蚊到賬，多謝晒叔，身體健康。4點半過到嚟係嘛？等咗二妹半個多鐘頭喺度，無骨豬手新鮮成出會嘅，好靚嘅。嗱，你可以配埋啲沙姜汁啊。如果你覺得唔夠鹹，你加豉油，謝謝支持。38蚊，好。好了，謝謝了哈，38。好了，謝謝了哈。五穀豬手，沙姜配料，可以這樣回家裏自己吃就可以了啊。好，謝謝謝謝。前腿是多肉一點的嘛，後腿就是沒那麼多肉。38蚊好不好？好了，謝謝了哈。好，謝謝。今日一共攞咗20盒無骨豬手出嚟擺攤，最後1盒賣埋呢盒，我哋準備收攤。但係今日二妹以為20盒賣唔晒，一直喺度好擔心。但係咧最終咧都係賣晒啦。其實出嚟創業咧，我哋靠嘅係品質，做嘅係服務，最關鍵做人要誠信。所以咧，我哋有付出必有收穫。好啦，今日終於圓滿收工啦！20盒嘅無骨豬手全部賣晒。今日二妹1盒賣38蚊，買材料買咗100蚊。大家幫二妹計條數，10隻豬手我究竟有冇錢賺？好啦，收攤返屋企食阿媽煮嘅飯啦。